好，開始啦。咁咧，好在我帶咗2部手提電話，另外1部冇啦。嗱，我哋睇場主，4架，其實我分唔到，長毛輝、安大佬，仲有邊個嚟㗎？喂，唔知喎，總之我場主大就快啦，我都唔清唔楚啦。總之有4個都好接近，我好似講馬咁咧，又好似敷衍咗啲喎。我為咗呢場賽事精彩啲啦，佢哋依舊都未分勝負。咁就得啦。我今面影邊個咧？我覺得邊個目標？哇，4個黐住嚟啊！都係冇分咩啊？點解要得出車咧？因為啱啱又炒車。哇，4個，呢啲叫咩啊？一條龍啊！一條龍得1個圈。喂，呢個駁上鏡啊，兩樣，唔係影佢有駁上鏡。唔好睇等啲落後車手啦。嗱，又嚟啦。嗱，佢呢啲慢車應該影響到後邊嘅位置嘅。嗱，我哋睇下，哎呀，識避喎。哎呀，咦？點解少咗個嘅？哎呀，長毛輝原來爆咗噃，唔緊要，佢繼續追翻上嚟。嗱，我哋影下另一邊啦，另一邊廂咧，我呢邊都好激烈㗎喎。雖然鏡頭蒙蒙地啊，但係我可以講俾你聽係邊個啊？就係阿力，就對呢個，好，哇！睇佢2個速度又差唔多啊，其實啊，阿力嗰架咧水冷嚟㗎，我嗰架風冷嚟㗎噃。咁風冷咧，而家冬天咧就好好嘅，因為唔會腳軟啊嘛。跟住就話等埋添啊，等啊，威霆喺度等緊啊，都係落翻嚟啊，依舊冇變。哇！速度太快啦！我哋之後嗰度都係第一，知得好貼實，知得好貼實。哇！翻咗個彎喎，又好似依舊都係啊，真係好快啊！高手真係高手，上到山，落翻嚟，佢哋快到追到頭先個班車啊！你話佢哋幾快？即係好似長毛輝啫嘛，可能6車大混戰，可能嗱有變動㗎啦。哇！追得貼啦已經，勁啦勁啦！哇！而家246，哇！得啫，喂！喂！嗱，呢啲吸氣呢叫做，唔影住，喂！